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最近有一部機咧，其實試咗一段時間噶啦，但係咧枕住係咁俾人追我，幾時有 review 出，幾時有 report 出？點解要試咁耐呢？因為其實佢呢部機咧就唔係淨係一部擴音機或者串流機咁簡單，佢功能都相當之多，慢慢睇下你就明噶啦。NAMM 嘅 Unity 系列，咁 Unity 系列咧其實都係一啲比較細啲嘅嚇，咁啊特別咧要留意就係佢哋咧今次出呢個 Unity 系列咧，所有嘅機都起翻英國原廠製造啊，咁啊價錢咧都相當克己，因為佢嗰個價錢都係2萬蚊都已經有交易㗎啦。Unity 系列咧其實係出咗4款機嘅，咁我而家試呢個一隻 Atom 啦，咁就係 All in One 嘅產品嚟嘅，一個正方形嚇，入邊已經有晒串流機、解碼、擴音機。All in One齊晒㗎啦，最正嘅地方咧就係佢上面有個渦輪掣啦，個渦輪掣咧你行埋去咧，佢係 sense 到你行埋去嘅，然後會着渦輪掣，等你知道而家渦輪幾多，咁由你大細聲去扭啦。咁當然你亦都可以用 app 啦，同埋可以用紅外線遙控去控制音量嘅。另外仲有一個好重要嘅特色，好多串流播放機都遺忘咗嘅就係佢機面有一個 OLED 嘅 display。呢個 OLED 嘅 display 咧就唔係一般我哋見到嗰啲爆晒格啊嗰啲好差，或者啲畫面密度好低嘅 display。佢係一個好靚，就算你買文畫面都可以睇到成個封面圖好精細嘅一個 display。既然佢係一部串流機啦，咁所以咧我都想同大家試一試呢個 app。我 download 我手機版啦嚇，咁啊非常之簡單嘅啫。其實佢哋今日咧已經可以支援到 DSD 啦，而且仲可以支援咗好多無線嘅界面啦。而且個使用咧個 app 亦都非常之好用同埋穩定，即使你一個好大嘅 library 都冇問題啊。我哋入去 setting 嗰度有咩網線、開關機、style 有啲咩 style？ 哦，哇有 theme 嘅喎，呢個 Piston 喎，咁咪變咗 theme 係喎，喂幾靚喎 ，OK 喎。Input setting 咁其實你都見到咧，佢有大量嘅 input 啊，多到爆裂啊。咁每一組 input 咧，其實都有一個好強嘅功能，就係 input trim 啦，即係話每一個輸入如果大細聲唔一致嘅話，你可以就翻一致。另外咧，如果你要攞嚟睇戲嘅話咧，有發覺純形不同步嘅話咧，亦都可以校翻 lip sync嘅。哇，真係實在太強啦！仲可以做埋咩 AV fix volume，哇，做 AV bypass 都得。Input sensitivity 亦都可以校唔同嘅輸入嘅增益嘅喎，哇！有冇咁強勁啊？好啦，咁當然亦都好簡單啦，最基本嘅嘢就係改下名啊，或者係將個 input enable 或者 disable 啦。好啦，咁 server 當然都係一啲DLNA support 嘅 server 啦。例如我而家裝咗 mini M server 嘅話咧，呢度都係支援嘅，當然係支援啦。Tidal 一定要啦，基本嘢啦嚇。咁你亦都有見到咧有呢個 quality 嘅選擇嘅。好啦，咁啊 Spotify 咧，佢係基本上你只係俾咗錢 subscribe Spotify 嘅話，佢就可以 hardware connect 咗去 Spotify 度。Spotify 雖然而家音質唔係最高，不過咧但係我覺得佢嘅歌 cover 係最廣，而且中文歌有中文字啊嘛。AirPlay 咁 AirPlay 開咗啦，冇問題啦。Chromecast built-in 已經係內置咗噶啦，好齊啊，基本上好齊到爆炸。咁 Audio setting 有咩搞咧 ？Maximum volume 都可以 set，balance 可以 set。Headphone maximum volume 亦都可以 set 嚇，有個 headphone out 噶。我哋出去聽歌啦。嗱，咁你見到呢個就係主頁啦。咁啊，下面有啲電台嘅 shortcut 啦。咁上面咧又有咁多組嘅 input。嗱，基本上你中意邊組 input 就咁撳落去就得噶啦。下邊你見到我播緊歌啦，一撳咧，其實咧就會見到我而家播緊嘅歌。咁啊，你可以用呢一種方式睇，你亦都可以撳左上角一下，變咗呢一個方式睇都仲得嚇。咁你咁樣播。咁啊跳歌噶啦已經 repeat 啊 random 啊渦輪掣呢度教啦，同步呢部機咧亦都係後邊呢度轉緊渦輪啦，同步晒噶所有嘢。入咗個 title 嘅界面咧，其實佢已經同呢個界面係融為咗一體噶啦。睇到我 favorite 咗嘅 album 啦 ，favorite 咗個 artist 啦，嚟我 favorite 咗張國榮嘅，咁樣咪可以睇到張國榮嘅歌咯，齊晒。風繼續吹，哇呢啲真係犀利啊 ！The wind blows on。咁啊 server 咧有好多種嘅，咁啊而家內聯網嗰度咧就做咗幾個 server， 咁我用翻 mini M server 啦。咁啊2000幾係點啦？嗱特色就係咁啦，一般 DLNA 咧好多串流播放機都支援嘅，但係咧佢哋 database 嘅接收咧就唔係太完善嘅，完善嘅 app 其實好少嘅啫，數埋都唔夠5個。
NAMM 呢個 app 咧就係屬於頭5名，我覺得做得最好嘅 app 啦。首先第一件事就係你要見到咩咧？見到正方形 cover art 啦，呢個好緊要㗎，非常非常之緊要㗎。咁同埋咧碌 cover art 咧就唔該碌快啲嚇。咁你而家見到咧個速度都快㗎。撳住右上角嘅正方形仔咧，如果我手機咧就係可以分一橫4格、3格、2格。嗱2格咧其實咧睇得好舒服㗎。咁當然冇得咁一覽無遺咧，就睇得好清楚咯。咁如果你話4格咧，咁就清楚啲咯，就係咁啦。呢個功能非常之好用，當然你都可以用翻呢一種嘅，不過我諗唔會太需要啦，係嘛？I'm a big, big girl in a big, big world. It's not a big, big thing. OK， 亦都有咩 search engine 啊？嗱，你再篤個最上咧，你就會見到啦。呢個右上角又得search local music 或者睇到，亦都可以呢度撳 filter 將一啲你需要嘅歌 screen 出嚟，例如我打張學友，佢係首歌手冇問題㗎啦，所有張學友歌出晒嚟咯 ，nice 正啊呢個好啦。咁例如我想打呢個愛的根源，所有愛的根源出晒，即係話你個 search engine 係統一晒碟名、歌名、歌手名，全部都冇問題嘅。咁暫時咧佢未有講話會支援呢個 MQA， 亦都未有講話會支援 WAV。不過好老實講，其實佢自己呢一個 app 嘅界面咧已經係做得相當之好噶啦。咁我覺得即係咁用佢都 OK， 都幾開心。咁但係如果你用 WAV 嘅話咧，咁佢都係支援 AirPlay 嘅。咁你依然可以喺 WAV 嘅界面同埋用 AirPlay 嘅方式 drive 呢部機去播放嘅。其實後邊就係咁樣啦。我都駁咗，都唔係駁咗好多嘢啫嚇。咁基本嘅接駁就係咁啦，電線啦嚇。電源線咧，記得都係用翻 NAMM 原裝嗰條啦。咁我而家就用緊 NAMM 貴啲嗰條嘅。咁喇叭線都係用 NAMM 嘅喇叭線，不過今次係用豪啲嚇。咁代理嗰邊咧借咗個非常之正嘅喇叭線俾我。加條網線基本上都已經係開得㗎啦嚇。另外部機咧仲會有 PO 嘅，咁即係話你可以另外駁後級。咁你覺得如果佢個擴音機唔夠力嘅話，你駁後級咧，咁樣就可以玩到 by M 啦，非常之方便啦。雖然佢係 all-in-one 啊，同埋佢嘅功率都唔係好大，但係咧其實佢嘅表現咧係好出眾嘅。出眾嘅意思即係話其實佢好細個 size 底下咧，其實成部機嘅功能係多到咧係好似好多部機夾埋一齊。而一般咁多功能嘅機咧，通常嘅質素都要 compromise 嘅，但係佢呢部機冇，包括原產地冇 compromise。佢嘅樣冇 compromise，佢嘅操作冇 compromise，佢好多嘢都冇妥協到嘅。特別咧，例如話我推過2對喇叭啦，一對就係 Pro-X 嘅 Tablet 10啦，另外一對咧就係 B&W 嘅702 S2。咁兩對喇叭咧，其實大家都知，雖然佢係書架，但係都唔係話真係好易推。咁所以咧 NAMM 咧呢啲叫做我哋叫咁入門嘅 M 咧，理論上都應該會有啲吃力嘅。咁但係實際上推出嚟咧，就去到試音室咁大嘅空間咧，佢出嚟你見到佢窩冧都開到差唔多係幾大下噶啦。但係出嚟個聲音係非常之穩定，而且咧保留翻佢整體嗰個好容易令人投入嗰種感覺喺度嘅。你好難話攞啲好 high 花元素啊！哇，點解佢高低去到幾多啊？低音聲源去到幾多啊？或者係哇，你聽到佢穿牆過壁啊，或者觸手可及啊，冇咁誇張嘅，淨係好自然嘅啫。overall 係好自然嘅，發揮到 NAMM 咁多年嘅特性就係，我即使係最平嘅 NAMM，我都有翻咁上下，同埋我都一樣係有板有眼。你係聽音樂咧，完全收晒貨，唔單止啱發燒友，佢甚至乎係一個你冇乜地方，但係你又希望有一個好好嘅音樂嘅表現嘅話咧，其實佢一定係可以滿足到你嘅要求嘅。咁啊，比起之前幾年前試嘅 Muse 咧，其實呢部機嘅成熟度咧係更進一步。由於咧今次試 Unity 呢兩部機咧都有好多嘢要講啦，咁我本來諗住咧就將佢壓縮埋一條片嘅，咁但係今次就冇辦法啦，要將佢分翻兩條片。如果大家想睇翻 Unity 嘅另一部機嘅review 片咧，咁喺片尾嗰度咧，我就會打呢條片出嚟啦。咁你哋有興趣可以繼續睇埋啦，或者我喺個片嘅說明欄嗰度咧，亦都會打埋出嚟噶。好啦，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兩部 Unity 機嘅介紹嘅實試短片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啊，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我 channel 嘅鐘仔，有新片出第一時間收到通知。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一啲幾好嘅
又真係入到屋嘅音響產品。再見。假使敢夢遇上，假使天真地唱，我也會笑容漂亮。原來歲月太長，可以豐富，可以荒涼，能忘掉結果，未能忘記。